Hello， 大家好，咁啊 Coach Ray 同大家分享少少關於發球啊，before 我嘅 private lesson 啊，早上有少少時間嚟到，咁啊費事嘥咗佢，同大家分享係有意義同埋有 meaningful 嘅purpose 嘅。咁請大家 subscribe 到我 channel，share 俾身邊嘅朋友，等多啲朋友仔都可以受益。咁今日個分享咧，關於發球啦，我成日都會見到好多朋友仔咧 book 個場自己去練發球嘅。咁就冇乜 system 啦，咁又冇乜 progression 啦，所以變咗就自己去不停去作，咁希望有一天可以作到個 serve 出嚟。咁其實我想同你講咧，其實唔一定要咁樣嘅。咁你可以揾嗰個師傅，唔一定要揾我。出邊有好多唔同嘅師傅都做到嘅 demonstration，同埋講解到俾你聽。咁呢個係最好嘅方法嘅。咁你揾你個師傅，咁呢個另一個 sharing 啦。咁但係揾師傅去做咧係非常重要嘅，咁幫到你走少啲錯路，咁有啲錢就冇得慳嘅，咁啊變咗你嘅時間、心機、汗水都好重要嘅，咁就變咗想同大家分享咧，就我以前都係練好多嘅，咁練咧都係一個 part of 你個 serve 嘅 development 嘅 process，which is very very important。你嘅次數做得多，咁你先了解個動作係乜嘢。你了解咗之後，你就去練，唔係話一下兩下。哦，我明白啦，我 get 到啦，咁唔係咁樣嘅。同埋就有啲朋友都會問，我幾多堂先可以學識晒啊？咁我話學識晒，其實需要好多嘢嘅喎。師兄師姐，咁呢個非常重要就係你要明白就係你學一個 level，OK，咁下一個 level，或者下一個 level。咁 for example 咧，俾啲例子大家啦，今日咁例好多朋友仔，例如佢哋嗰個serve 有啲，佢哋會你知唔知有啲係咁樣板出嚟嘅？知唔知啊？佢擺個動作咧，之後佢打咧咁樣板出嚟。咁我哋年中咧幫咗好多朋友仔做解決咗呢個問題啦。咁咧就係 simply 去做一個 throwing action 個 serve，throwing action。OK， 如果你唔識掟波嘅，你個 serve 唔會好得去邊。呢個非常重要嘅，你要識得去掟波。咁但係你識掟波咧，你個 serve 慢慢不停咁升噶咯喎，非常重要噶喎。咁個 throwing action 咧，你可以了解係一個 OK 3隻手指，我哋叫腭後嗰個手腕 bend 咗嗰個 elbow OK 攞到盡㗎啦，呢個 angle 擺喺你耳仔隔離入摸呢個位。咁咧你可以直情咁樣掟出去啦。咁但係當然你掟唔係咁樣掟噶嘛。你係要轉埋咁去掟啊嘛，所以變咗你個馬步咧都要企好，你要攞好個馬步轉 and then 掟出去。但係你掟嗰陣時，你 make sure 你個 bending straight and flex 咗個wrist 嘅，直咗個 elbow，flex 咗個 wrist。然之後咧你唔可以喺呢度停嘅喎，你係要掟完之後要衝落去轉晒身嘅。咁咧，例如你擺咗去呢個位。指住佢轉 1 2 3，咁你連貫性咁去做咧，咁你見到咧成件事係會有呢個 spin 添。而家你有個 spin， 千祈我想同大家分享，千祈唔好咧太花巧諗住咁樣去扭佢出去住 ，no， 直落先。有好多朋友仔你心意 skip step， 就算係掟波呢個咁簡單嘅動作，好多朋友仔都會想 skip step，no， 唔好諗住太 advance。你啲基礎做好先至去繼續慢慢去跳。嗱，咁當你做慣咗呢個咧 ，which takes 一段時間啦嚇。最好大家人都係揾師傅啦，係咪？咁如果你呢個腭後咧，咁你將呢個 movement 咧就擺咗喺你呢個位 ，and then 1 2 3，咁你個動作咧都好似係個 serve 嘅。咁你話我唔 serve 唔係向上嘅咩？咁但係初好多朋友仔學嗰時，可能係落添，咁你感覺到咩叫掟？但係呢個係過程，落咗先 ，and then 向前 ，and then 向上。我哋會即係某一啲 steps 係要做嘅，因為當初有啲朋友仔會好難 comprehend 向上嗰樣嘢㗎，甚至乎咧向上 and then pronate 㗎，有啲人唔係好明㗎嘛。咁你不停去作冇用㗎。First 你明唔明入咗呢個 step 先，跌落去先，之後慢慢向前。之後向上，咁你慢慢行，反而會行得快啲，好過你不停去向上捧你，向上捧你，但係你都未做到個 throwing，你明唔明啊？你即係 take a moment 去 take a step back 去思考下，喂，其實係好似 make sense 喎，我連呢個都做唔到嘅，咁我跳咗咁多個 step，咁嗰個點會做到？你始終都會做到，但係你做到嗰陣時都
可能未必50歲、60歲，即係咁冇意思噶嘛，係咪先？好啦，咁所以3步頭先嗰個講呢個惡咗轉掟咧，你可以將佢變成你一個 serve 嘅動作嘅。But serve 有啲問題喎，你要掟波喎，係咪先？咁其實唔係掟波，係你舉高隻手，你擊球嗰陣時咧，就係咧你掟放嗰個位咯。OK， 咁今日咁好短嘅 sharing 咧 ，right？ 我睇下我夠唔夠時間先，係啦，足夠時間啦。咁咧，其實你做呢個動作咧，如果你 time 得到 with 你擊球嗰個位咧，其實你個 serve 都 OK 嘅。So for example， 係咪啊？你睇我就咁示範一下。咁其實好多朋友仔攞到依個 serve 已經好開心㗎啦，但係有好多反而不停上又 pronate 又依個又依樣嗰樣，反而不停去 fault， 大力㗎，但係不停去 fault， 咁見咗，咁其實辛苦咯。你做咗呢個先係啦，咁你好多下 in 嘅，加 spin 嘅 ，banana serve 咗嘅，咁你 enjoy 咗個 serve， 贏下波先啦，係咪先？令到對方擋唔到先啦，或者你個對方打到個波先啦，因為同人哋打，人哋都希望你開到個 serve 俾佢噶嘛，係咪先？即係唔好話贏分啦，你開始個波俾人哋打咗先啦，同佢哋 kick start 住個 point 先，咁先好玩噶嘛。好啦，咁咧就問題就有陣時咧，有啲朋友仔咧就可能會用semi-western grip 啊或者 eastern grip 去做呢樣嘢，咁變咗 weighted trade 咯，係咪好大問題？其實 as a beginner 唔大問題㗎，即係個 beginner 唔係大問題，就唔好一開始聽到網上話weighted trade 啊，咁啊即刻去改 continental grip。喂，唔係一個開始就即刻做到 continental grip 㗎，各位朋友仔。你一開始就攞 continental grip 咧，有啲困難嘅，所以變咗你一開始咧就記住，你一做嗰陣時咧，就可能要用個semi-western 或者 eastern grip 習慣咗先至慢慢咧先習慣咗，你先去繼續去做嘅。So 同大家分享就係你個 continental grip 咧會最靚咯個 angle， 但係你都要 take some steps。今日個過程個 video 想同大家分享就係。你唔可以跳 steps， 慢慢嚟。咁你攞咗上嚟，咁咧你就可以 flexion 啦，就唔好即刻去 pronation 住，因為你個膊頭呢度咧未必夠 strong。有啲朋友仔可能咧，你係咪咧打咗一段時間 serve 咧，會有啲攰啊、痛啊、冤啊，甚至乎傷咗咧？That means you've taken the wrong steps。你要慢慢 take some steps。就算話我哋打咗咁多年啊，我哋有陣時咁耐冇做，因為落雨咧，段時間冇打咧。有啲朋友仔冇連 gym 都冇做嘅咧，佢翻嚟開課都會冤啦。何況你係新手，去啱啱學 pronation， 係咪先？用個 continental grip 添，仲要向上添，你明唔明啊？即係你要記住唔可以 skip step 咯。So continental grip 當然係最好嘅 angles 嘅，OK， 課件事 right。咁但係你學咗啲 minor step 先，非常重要嘅。So 嗰個今日真係俾啲例子俾大家嘅啫。咁就呢個嗱，你加埋你個 toss 咧，係咪？係嘛？咁你當你做熟咗啦，你其實應該咧係再高啲 contact 嘅 ，OK 向上嘅啦。咁向上嘅咧，你將佢向前或者向下、向前搬咗向上咧，咁你個放鬆咧個 racket head snap 咧就會容易啲學咯。因為你已經動作已經有咁上下有條軌跡㗎啦嘛，個 movement pattern。咁然後之後咧你係嘛？咁你咪只係睇有啲 spin 係嘛？我都好輕力嘅啫嘛。咁你啲 cutting， 咁你個 cutting 咧就令到你有 spin 咧就要有 trajectory control， 即係拋物線嘅控制。咁但係如果你淨係諗住大力嘅，我嗰日喺我隔離咧，即係嘭嘭聲太大聲啊，嘭嘭聲啊，好勁啊把聲，但係成日都嘭嘭嘭嘭嘭咧就係開波嗰下，第二下嘭咧就係打到個網 ，OK， 成日都落網，咁變咗對方咧冇機會打波啊嘛，係咪先？咁啱咧。咁上下咧，嚟打到9下10下咧，就開到一下嘅，跟住對方就失咗，好開心啊！唔係啊，其實係對方等到凍晒啊！你成日都 fault，佢久唔久咧，見到你一下咧，其實都未 ready， 等到凍晒先打得下，咁計失啦。嗰陣時變咗兩個都冇癮，係咪先？咁變咗咧 ，OK，so anyway， 你記住控制力水咧，你要識控制 spin。So control speed，you've got to control spin。So for example， 係咪啊？係咪？你 control spin，so here 係咪？你要 control 到 spin 先可以 control 到 speed。咁呢個非常重要嘅，想同大家分享。咁你係冇 still steps 咯。咁今日嘅少少嘅分享，用少時間咧 ，which is 係咯，有少時間分享，就係你唔好去跳 step，令到你個 serve 咧好辛苦啊。因為你太辛苦咧，
你打得唔開心咧，就變咗成個 game 都唔 enjoyable 嘅。咁今日嘅分享就講咗少少，頭先去到control speed， 你要 control spin 啦，同埋咧另一樣嘢就係你要對個 serve 有信任。你個 serve 有信任咧，你先可以 regularly 去到嗰個 movement pattern， 你做到個 movement pattern 之後，你仲要 aim 喎，你仲要瞄喎，即係唔係你做咗個 movement pattern 咧，你嗰個動作個軌跡咧就一定 in 嘅喎，唔一定 in 嘅 ，pros 都會 fault 啦。即係話兩樣嘢嚟嘅喎，你個 how to hit 同 where to hit 係要 connect。OK，so for example， 我唔知啊，今日嗱，當我而家加少少，嗱，我咁啱我 in 啦 ，right？So for example， 我再嚟，嗱 ，OK，fall 咗，我攞速度係 fall 咗，咁我要加翻啲 spin 落去，令到佢 in 翻，就係咪啊？咁係咪 in 翻咯？所以你要 make sure 當你做嗰個動作，你都要有一個 trajectory control，so that 你個 aim 可以 more accurate for 你嗰個拋物線出去，呢個非常重要嘅。咁希望大家今日我個中意我嗰個示範啦，同埋個少個講解啦，會用我個時間去同你分享啦。咁請大家 support 翻我哋啦，我用個時間心機汗水去 share 俾你哋 take 咗之後 support 翻我哋 with super chat、super thanks， 甚至乎將我哋 YouTube 會員 join 咗我 YouTube 會員咧，有好多嘢你攞得翻走嘅。有 video analysis 啊，又有 question answer 啊，同埋有好多片咧 lock 住咗咧，係平時 YouTube 冇得睇嘅，係啲 high quality 嘅教學片嚟嘅。咁呢個就希望大家 support 翻我哋，攞到翻 value 俾大家啦。甚至乎我哋嘅 lessons on court， 我哋嘅球拍同埋發球拍好重要啦。我哋見到 last sharing 啦，我朋友仔追求靚拍、靚線，但我話俾你聽，你唔使好多塊拍，同埋唔使好多種線嘅。你 WhatsApp 我話俾你聽，我哋嘅最suggested 嘅 recommendation， 塊球拍係對你嘅進步非常重要。不過你要配合埋教學，即係咩咧？簡單啲講就係就啱嘅 equipment for 你 ，and 你要識得點樣用。就算嗰塊拍係天拍，你唔識用都冇用啦，係咪先？即係呢個非常重要嘅 point。幾靚嘅拍，最緊要係最慘係咩咧？係貴嘅，你買完之後你唔識用，仲慘。有陣時我行過咧，哇！師兄好靚嗰支拍，佢真係以為我讚咗佢支拍啊！其實我唔係讚佢支拍啊！其實你明我意思嘛？你唔明，你明就明，唔明就唔明啦。咁呢個非常重要就係塊拍靚咯 ，only。咁你識用咧？咁其實你識用咧係另一個世界嚟嘅。你識用嘅，其實用咩拍都得。你唔識用嘅，你幾靚個拍都冇用。呢個要非常非常重要。But then again，一塊球拍係 supposed to 幫你輕鬆好多，件事容易好多。但係如果係令到你多啲 burden 咧，咁就可惜啦，係咪知唔知？因為你每次望住佢嘅，例如你望住個電話，每日都望住個電話，或者例如每日都望住架車，但係你架車唔舒服嘅，你明唔明啊？成日都有問題嘅，令到你唔舒服嘅，咁日日都係咁，咁有咩意思咧？係咪先？你揸車，例如你架車日日都好舒服嘅，好舒服嘅，咁非常重要啦，就幫你做嘢嘅。塊球拍個電話幫你做嘢嘅，哇，好開心嘅，咁係咪 make sense？塊球拍一樣嘅 ，not only 靚 ，not only 人哋用你又用，個 point 係 more help 到你個 life much easier on the tennis court，and 發揮到你想發揮嘅嘢，同埋 more importantly 你做到嘅嘢之後咧，你 earn respect from 你對手，and then 之後就再多啲人識你，然再多啲人嚟約你打波。非常好呢個，好唔好？多謝大家 share 時間睇我哋嘅 sharing 啦，希望你中意啦。如果唔中意嘅，sorry man， 對唔住啦 ，OK。咁啊，但係呢個當然係我自己嘅個人嘅 sharing 啦，俾大家。咁希望大家 enjoy 啦。咁啊，有咩 question 隨時揾我哋，希望我哋嘅教學球拍 courses lessons 幫到大家技術再更上一層樓啦。